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咧就終於可以介紹到呢架啦。咁係等咗好耐嘅係，我都一直都好想拍呢條片噶啦，不過就都係一啲九巴嗰啲，我就想介紹咗先，所以就呢個就推後咗啦。不過而家就可以去介紹啦。嗱，咁咧佢嚟嘅時候係咁樣兩卡嘅，咁啊兩卡咧就係分開嘅。不過咧，如果要駁返埋就要自己就咁樣搞啦，多埋咗啦。咁咧呢架車係行得幾好嘅，同埋佢同我嗰次介紹嗰隻有重機嗰隻一樣嘅，不過就編號都一樣1066同1001。不過咧就係少咗呢啲重機喺個窗呢度，係爭少少嘅啫。其實咁呢個就係冇重機嗰隻，呢隻就有重機嘅。嗱，打橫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好容易甩卡咯，個舊呢款。唔係話呢隻係嗱重機呢款咧就比較容易甩卡，我呢隻就同埋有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度咧，前面佢呢個勾咧就唔俾人勾落其他車度嘅，咁樣就好似唔係太好啦，因為有時係中意玩下佢勾長少少嘅。不過呢個新啲呢個咧就有嘅。就有得勾埋其他嘅車嘅，前後都係嗱。咁呢度駁住先，同埋呢個舊嘅輕鐵。我上次講話呢個整輕鐵車廠開始已經好似車廠咁樣啦。我再開埋第二兩盒就可以睇下點樣整埋嗰個車廠。咁呢個就係呢個輕鐵復古版輕鐵模型啦，咁佢就係咁啦。上次大部分嘢都講晒㗎啦，兩款真係好似，所以就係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埋我介紹另外兩款嘅話，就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